越嚟越多香港人咧都北上定居啊，深圳係首選。咦，第二個就係珠海啦。嗱，唔講你唔知，有大部分嘅機組人員啦、空姐、機師、海外華僑回流啦，部分嘅港人咧都移居咗去珠海喎。咁當然咧，週末亦都有好多人咧往返珠海、中山去旅遊、食好嘢啦。而入境處推出一個全新嘅無感醫渡啦，首個試點咧將於喺6月25號，即係呢個月，於港珠澳大橋嘅香港口岸離境大堂啟用嘅。已登記嘅市民咧可以全程唔使停留或唔使停步，無需出示香港嘅身份證同埋二維碼嘅體驗，無感通關出境嘅過程，全程咧僅需5秒鐘，比起之前嘅醫渡8秒鐘咧，快咗3秒㗎。預計試點咧受惠嘅人數係大概5萬人，就佔大橋口岸出入境嘅人次20% 啦。你可以有效咧達到呢個分流作用，咁包括埋小妹自己啦，令到咧整體口岸咧個通關速度咧係有所提升啦。咁提唔提升到我就唔知啦，不過咧就應該方便好多嘅。咁之後咧，如果係順順利利，都希望可以咧擴展到其他嘅出入境口岸，即係包括埋係咪深圳都有份咧？咁嗱，而合資格使用嘅需要條件就係：第一，要持有香港永久身份證；第二，同埋記住要先登記先嘅。咁咧，如果大家登記可以睇呢個熒光幕裏邊呢個二維碼掃碼登記啦。咁咧，今集就同大家分享咧，其實唔係淨係得一個方法，係總共可以有幾個方法咧往返呢個珠海嘅喎。咁大家去片。老友記喜歡我嘅資訊，記住訂閱頻道，撳鐘仔，分享俾身邊嘅朋友，俾個 like， 支持格格出遊。今日咧就我而家趕住搭船去邊咧，就係返香港啦，同大家實拍究竟而家珠海嘅九洲港碼頭返香港係幾咁方便咧？而家咧我就準備入閘啦，因為我咧本身咧線上已經買咗飛㗎啦，咁就而家咧去趕呢個4點鐘船。平時如果搭車可以喺呢一個網約車呢個地點落車都得嘅。咁好啦。呢度就係出境大堂啦，陣間再同大家拍俾大家睇。咁咧就入完閘啦，喺嗰度個 X-ray 啦。咁而家就入呢一個咧，呢一個閘口咧就係檢票，你可以上網有二維碼或者用你嘅回鄉證都可以嘅。咁而家入閘啦，好啦，喺呢個中國海關呢度過完關，直接一出咧就係呢一個候船室嘅。咁啊，大家都會坐喺度等一等啦。咁佢大致上咧喺船班開嘅之前，大概諗8分鐘到咧，咁佢就會開呢個閘，直接上船，揾個有利位置坐一坐先。好啦，而家時間到啦，大家就沿住碼頭嗰邊出發。好，香港往香港市區出境喎。通常都沿住呢個 escalator 咁樣上去，跟住再落翻去個碼頭嗰邊啦。如果大家咧有攞行李咧，就可以搭 lift 嘅。咁但係我哋呢啲即係後生仔女啊，咁如果輕便嘅就咁行呢個樓梯都可以嘅。見到碼頭啦，記住喎，上船如果係呢一班咧，就應該係跟呢個方向。但係你確保自己冇上錯船，你都可以問多次，費事陣間你一到岸嘅時候，原來去咗第二個地方啦。OK， 呢度上船啦。我想同大家講個秘密嘅，其實每一次我都冇話跟佢 mark 嗰個位置去坐，因為真係實在太多位。咁我而家揾一個我覺得有利嘅位置坐低先。記住唔好走開，同大家分享下點計搭船。如果唔塞車，10分鐘左右咧，其實已經由九洲個碼頭可以翻到去大橋嗰邊㗎啦。咁咧我哋就喺呢一個九洲港，即係珠海嘅呢個中心點上船啦。而船飛係大概153蚊，咁就可以由呢一個珠海翻去呢個尖沙咀嘅中港碼頭嘅。重點嚟啦，點解會搭船呢？就係因為我哋翻去香港嘅時候咧，其實佢有2個站嘅，一個就可以喺上環嗰個即係港澳碼頭，即係我哋所謂成個澳門啊，搭船過澳門就係港澳碼頭啦，港澳碼頭上環嘅港澳碼頭
落船。第二個中心點就係翻去香港嘅尖沙咀嘅中港城碼頭，大家都知㗎啦。中港城碼頭出去就乜嘢？尖沙咀廣東道，亦都可以去到佐敦地鐵同埋尖沙咀地鐵。重點嚟就係咧，本身搭船，你一翻到去已經係香港嘅一個中心點，而且係有地鐵道嘅。你無論過佐敦地鐵站搭地鐵啦，或者係尖沙咀地站搭地鐵咧，其實都好快脆。咁然之後咧，你就可以咧搭地鐵一程過翻過對面海港島區，咁亦都可以去呢個九龍東嘅或者係任何一個地方啦嚇，就比較方便啲嘅。呢個係重中之重。仲有一樣咧考量嘅嘢就係咧，本身睇下你當其時你係有幾多人一齊過關，而且你有冇啲老人家一家大細啊小朋友嘅。咁同埋一樣嘢就係唔係個個都可以搭船啦，因為有啲人會暈船浪。咁但係以基於一個普通冇暈船浪嘅家庭嚟講嘅話咧，搭船係比較舒服啲，同埋冇咁即係冇咁辛苦啊！你可以上船瞓一瞓醒覺就落船啦。而且對於照顧啲老人家小朋友咧，坐喺架船上面同埋佢過關嘅情況比較順暢。咁但係如果你話金巴亦都係好嘅，但係就行嘅路係比較遠啲咯。咁同埋咧，關注第三點就係話咧，你有冇考量過就係你會有冇行李要攞啦？如果你有一啲好大件嘅行李，而你亦都係住喺市區咁講先啦嚇，九龍或者港島區，你唔暈船浪之際嘅話咧，其實搭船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因為有時你攞船即係攞個行李攞得太多嘅話咧，其實搭船上船佢比較方便，同埋坐嘅地方比較舒適，就唔使咧好似金巴咁逼傑嘅。因為你搭金巴咧係攞唔到好大行李㗎，因為你知擠行李嘅地方又唔多啦。喺架巴士上邊人又會好多啦，咁佢擠行李咧又要搬上搬落，咁所以咧呢個係其中一個大家可以由你嘅人數啦，你有冇暈船浪啦，你住邊一個位置啦香港，同埋你嘅價格，同埋你有冇帶行李啦，你嘅時間啦，同埋你有幾多人一齊同你同行，呢幾個都係可以一個選擇嚟嘅。咁啊有搭船啦，亦都可以有搭金巴嚟呢一個嘅珠海嘅。轉頭就同大家到咗香港，就實拍俾大家睇下香港海關呢一邊點樣去出關啦。話咁快到啦，時間就係5:12，4點鐘上船，5:10已經返到香港市區啦。呢度好啦，咁而家就落船啦噃，係啦，咁而家就到咗喺呢個中港城碼頭啦。嗱，呢度就係海關，就拍唔到俾大家啦，就過返香港攞身份證過關嘅。話咁快就出咗關啦，咁而家呢一度咧就係中港城啦。今日同大家咧拍另外一種咧方法咧，由珠海返香港係直達嘅。係啦，咁我哋而家就喺邊度咧？就係喜來登酒店啦。咁其實呢一種就係中港巴咧，已經有段時間㗎啦。除咗佢喺珠海嘅喜來登酒店咧，其實佢仲有好多幾個站點嘅。咁最大當然梗係喺珠海口岸啦。好，等我問一問先。我想請教，如果中港巴翻去喺邊度等？你有冇買票？買咗。買咗，係酒店呢張飛係咪？係啊。側門啊，側門即係邊度啊？呢邊我睇。哦，好啊。OK，嗱呢度好啊，非常好啊。咁我因為都係喺喜來登係第一次搭，我通常都係珠海口岸嘅。咁呢度就係喜來登嗰個大堂啦。咁咧呢位小哥哥就會帶大家去睇下個側門邊度上車啦。上落車係咪都係呢度㗎？呢個門口嘅側門嚟嘅。呢個係咩門啊？西門定咩門啊？呢個係西門。西門。OK， 好，唔該晒，thank you。佢係2點40分先發車。我知道係啊， Okay. 即係喺呢度直接等佢咯。OK。佢就係嗰個 logo 嘅顏色嘅巴士。logo 顏色嘅話巴士。OK， 好，唔該。我身後邊大門嗰邊咧，就直接行到我而家正前方，就喺呢個喜來登酒店嘅西門啦。係啦，就呢一邊啦。咁陣間咧就係等個巴士嘅時間到咧，就直接行出去上巴士，實拍俾大家睇啦。好，由呢一個喜來登酒店西門行出去，行到巴士嗰度嘅。幾好嗱，呢一個咧有型嘅哥哥帶我哋去嗱，呢個前邊嘅中港車係啦，就係呢一個嘅買咗飛嘅網上環島遊。
行出嚟酒店區非常舒服。咁就喺呢一個位置上車咯噃。咁下邊可以放到行李嘅呢個。咁上咗車啦，使乜要睇二維碼？要不要看我二維碼？不用了，不用了。那你關口它有檢票的吧？哦，沒有啊，你要看吧？真的不用看啊！好啦好啦，上車啦，觀眾唔好學我啊，其實係要睇二維碼嘅。咁本身我都係有買咗飛，係有呢一個二維碼嘅。咁其實佢哋就係會檢票嘅，俾大家睇睇啊！嗱，有個二維碼嘅，買完之後佢會彈呢個二維碼出嚟。咁就而家開車啦。跟住咧，如常咧，中港巴士到埗。我哋如常都係咧喺呢一度咧，入翻呢一個3樓呢個即係送客平台呢度走咧，就由呢一個關咧帶埋你嘅行李行入去就可以啦。咁沿住呢一度咧就正常過關啦。好啦，過晒關之後咧，我哋同樣都係搭翻個 escalator 落翻去平時我哋要上車，就算金巴或者係呢一個中港巴都係落翻呢一層嘅。呢個係1樓嚟嘅，我哋一路搭 escalator 落去啦。好清楚嘅，呢個係去香港機場，呢一個就搭直通巴士行呢個方向，咁呢邊就係搭金巴嘅，就沿住呢一度咧就行過去啦。H12、13，我哋喺 H13呢個位，中港巴出到去咧轉右，見唔見到香港機場、迪士尼、太子、尖沙咀、中港城，係，然之後咧好行呢一度呢個位置，喺呢一個位置。係啦，我哋而家係搭直通巴士，而大家咧有所不知，其實呢個中港嘅直通巴士咧，佢除咗去佢指定有太子站上車啦、荃灣啦、中港城咧，佢仲可以去呢個深圳灣口岸嘅。咁如果大家話喂，我珠海去深圳有冇得諗啊？除咗搭船之外咧，第二個選擇亦都可以搭巴士。咁今日咧就先同大家去點樣珠海返香港先嘅。好啦，1號、3號、5號都可以上，但係要問一問咯，問一問嗰架巴士係咪去返我中港城嗰個位咯。咁同樣都係上返呢架車，然之後擺行李。咁呢度佢會檢多次票嘅。咁頭先大概咧就2點8個字咧，就喺呢個珠海喜來登酒店上車。咁而家去到關口咧，珠海關口咧就係3點04分嘅。咁我哋就睇下陣間翻到去香港口岸咧，都要過多次關嘅。咁過完關之後咧，佢直接架車咧就直接出尖沙咀或者去我哋要落車嘅地方。到咗香港口岸啦，咁同樣都係行翻呢一度。港珠澳大橋香港口岸呢邊係翻入去啦，其實咧都係搭咗8個字到車程，好趕快架巴士，好勁啊！好啦，過晒香港口岸、香港海關咧，係咪熟口熟面咧？大家咧見到呢度出去咧，就係往呢個方向行嘅，就係搭翻我哋頭先嗰架跨境巴士。好啦，咁我哋咧喺呢個位置啦，跨境巴士呢個位。上面寫住咧跨境巴士喺晒呢度嘅，咁就喺翻呢一個位置咧，佢都要咧去驗多次票。OK， 搞掂，咁又上車啦。咁咧而家上翻車咧，太子圓方中港。頭先好好啊，叔叔咧都度講咧就太子圓方同埋中港城嘅呢架車去，咁我哋咧頭先過關3點9個字到啦，咁就大概用5-6分鐘嘅即係行速過關同埋去洗手間或者買啲水，咁而家就出發啦。好啦，到咗中港城落咗車啦，就係我身後嘅呢一個中港城巴士站。咁到埗噶啦，咁就由呢個珠海返香港坐呢個中港巴嘅。哇 ！Hello， 大家好。Hello， 大家好。見唔見到我哋呢個組合啊？係，咁有我喺度啦，大眼。我就係你哋主持人 Laura。嗱，咁我哋今日咧就係要分享下珠海嘅生活啦。咁珠海咧就可以透過呢個港車北上到去嘅喎。係啊。
咁我哋好方便㗎喎而家咧就已經坐咗喺架車度，我哋而家準備喺香港嘅關口，嗯準備過關。好啊係。啦，咁啊計下呢個行程，其實如果大家咧港車北上到去珠海，咁而家羅華就住咗喺呢個珠海嘅十字門啦。係啊咁十字門其實我哋香港同十字門嘅往來係有幾方便咧？係同埋附近有即係幾多配套咧？咁我哋今日都會講下嘅。好啊，咁我哋不如實拍俾大家睇。好啊，咁好啦我哋而家即刻出發 Let's go！過關。好嘢！咁而家我哋就到咗羅華姐住嘅地方啦。咁喺關口過嚟呢，真係十分之快嘅，大約係10分鐘左右，都唔使添啊，應該。咁啊嚟到啦，呢個位置呢，就叫做十字門啦。港車北上剛剛到，翻到嚟十字門啦，港車北上咁呢，就大概你預由香港呢一個香港口岸嚟到呢一度呢，1個鐘頭都唔使嘅，應該大概45分鐘。如果踩得俾朋友啊，45分鐘到就可以到啦。好啦，輪到咧搭金巴咧返珠海啦。咁咧首先同大家分享咧，究竟呢一個港珠澳大橋嘅香港口岸咧，即係我哋搭金巴啊嘛，梗係要係嗰度出發啦。咁啊，大家知唔知其實個地理位置咧？首先咧，大家要知咧，金巴嗰個起點咧，即係香港呢邊起點咧，就係呢個港珠澳大橋嘅香港口岸。而呢一個口岸咧，佢個地理位置就喺東涌，就亦都係我哋香港嘅國際機場嘅隔離。咁所以大家要知道咧，就係你如何搭車去到呢個香港口岸。咁一般嚟講咧，我哋都會係搭 A 車，A 車就係包含咗咧，就係 A 車巴士啊，當然叫做機場快線啊，係搭巴士嘅。咁啊包含咗就可以去到呢個國際機場，同埋 next station 咧，下一站就去到呢一個嘅香港口岸嘅。今日咧我身處旺角，咁所以由旺角呢度咧就揾一架 A 車嘅巴士站先。嗱，呢個匯豐銀行啦，耳熟能詳啦，彌敦道係啦。同樣我哋好似平時巴士一樣啦，咁樣揾啦。咁啊，而家係彌敦道嚟嘅，咁前面就係 A21，係啦 ，A21咧就可以去到呢個機場，係啦，機場巴士站。咁就等巴士啦。哇！而家呢個時間咧係超多人，咁啱啱就上咗 A21，咁啊陣間同大家實拍點樣去搭金巴，同埋唔好走開，咁啊話俾大家聽咧，究竟係有邊幾個 number， 同埋係佢個價錢係幾多嘅。話咁快就嚟到咧呢個香港嘅口岸啦，咁咧就 A 車巴士通常嚟講咧就先去咗機場。機場嘅下一個站咧就係呢一個港珠澳大橋嘅香港口岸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去過完香港海關，跟住買金巴飛。好啦，過完晒香港呢邊海關咧，咁我哋咧就去前面呢一度就買飛。咁有3種方法買飛嘅，一種咧就線上買飛，第二種咧就係咧買飛嘅機咧買飛，第三個就係咧人工買飛嘅。自動售票機啦，咁呢一列咧就全部都係咧自動嘅售票機。OK， 咁咧呢一度咧就係人工售票，同埋咧係嗰個金巴嘅 APP 嘅。因為我習慣晒咧用電子嘅 APP， 咁我就喺線上買，咁咧就有呢個二維碼啦。好，咁呢度售票機取票嘅，咁咧我就將我二維碼咧就放喺呢一個位，咁我哋出票噶啦。幾咁快？咁我而家我哋就搭金巴啦。沿住呢個位，見唔見到寫住珠海口岸乘車區喺呢一邊，咁啊去啦。跟住俾佢檢票，檢完票咧就可以上金巴啦。OK， 唔該。OK， 好，沿住呢度出。咁咧搭金巴咧，其實有3種嘅巴士款式嘅，一種咧就係雙層巴士，係呢一種；一種咧就係單層巴士，另一種咧就係以好似我哋平時旅遊巴嘅形式嘅。咁當然佢唔同時段就派唔同嘅車啦，但係同樣都係嗰個目的地咧就翻珠海口岸，而隔離呢條線咧就翻去澳門嘅。港珠澳咪即係香港、珠海同埋澳門啊嘛。
咁我哋而家係跟翻我哋呢個隊啦，就翻去珠海嘅，就跟翻呢條線啦。呢一種就係旅遊巴嚟嘅。好，呢度咧，等我哋講一講啦。咁就如果係搭金巴，首先我哋咧要搭一程咧嗰個 A 車嘅巴士，就去港珠澳大橋嘅香港口岸。咁 A 車嘅巴士咧係有由香港啦、港島區啦、九龍區啦同埋新界區，有以下呢啲 number 嘅。例如好似 A21啦、A22啦、23號啦，咁你見到唔同 number 咧，就會有唔同嘅地方出發嘅。譬如好似A29，佢係喺將軍澳出發啦；A22就喺藍田出發。咁睇翻你自己個出發點喺邊度。咁咧同樣咧新界咧都係有 A 車巴士可以到呢一個港珠澳大橋，而咧因為呢啲係機場嘅快線，所以佢必須係去咗機場嘅1號客運大廈之後嘅下一個站咧，就係呢一個港珠澳大橋嘅香港口岸落車點啦。咁當然啦，大家上車或者出發之前都要睇一睇官方網站，睇一睇佢個站咧有冇去改變嘅，一切都係以官方為準嘅。咁以下落嚟咧，都同大家講一講買金巴車票咧，一共有3種嘅方法。咁第一種咧就係你到咗埗。經過咗香港，過咗香港關口，即係香港海關之後，跟住入到去咧，就喺香港口岸呢一邊咧，係現場喺個售票機嗰度買嘅，就可以用八達通或者其他嘅電子支付。咁第二種方式亦都係同樣過咗香港海關呢一度，然之後就可以咧喺香港口岸呢一邊咧，咁就可以用人工櫃位嗰度買嘅，買實體票。咁第三種就係咧，亦都可以從呢一個嘅微信小程序打港珠澳，咁佢就會彈出港珠澳金巴嘅 APP， 咁打開裏邊咧，你睇一睇你自己咧係乜嘢日子出發啦。睇清楚，咁究竟係早班即係日頭班啦，定係晚班嘅巴士？咁撳落去咧，佢成人嘅車票每一張係人民幣58蚊嘅。咁撳支付之後咧，佢就會彈出呢一個二維碼。咁你可以用住呢個二維碼咧，已經可以去呢個售票機度咧去掃一掃，咁佢就會彈出車票俾你哋噶啦。到埗，呢架金巴到咗呢個珠海口岸啦。咁我哋而家咧就過呢一個珠海嘅海關呢度入境啦，過晒安檢啦。咁我哋咧就到咗呢一個嘅珠海口岸啦。通常我哋咧搭金巴入頭嘅時間就會嚟到呢個2樓，2樓係一個到達嘅樓層，2Z07。咁佢咧可以搭公交車啦，可以搭呢個的士，或者係你望咗車係啦。到達呢一個珠海口岸啦 ！Hello， 今日咧就同大家實拍咧，就係點樣由珠海去飛外國嘅。咁就今次我哋咧喺港珠澳大橋嘅珠海口岸咧，就唔係返香港啦。係點樣可以搭封關巴士就直達呢一個香港國際機場？今次咧就實拍俾大家睇，咁啊直接咧就係真係訂咗機票，係飛去台灣嘅。咁咧我哋無論係海外華僑啦，或者係我哋香港朋友啦都好啦。咁如果上到珠海唔想直接要出香港嘅即係市區。直接咧就係可以喺呢一度搭個封關巴士，咁喺呢度咧可以入翻去我哋如常要去過關嘅港珠澳大橋呢一個珠海口岸啦。咁今日會手把手同大家逐步拍俾大家睇嘅，陣間都係要經過 X-ray 咧去掃一掃，即係我哋叫安檢先。好啦，嚟到呢度啦，大家望到喺呢個位入去做安檢。好，跟住咧喺未俾證件去過關之前咧，喺右手邊去呢一個 counter， 呢邊呢個 counter 係啦，右手邊呢度行過去咧，同佢去攞張申請表嘅，一定有張申請表先可以過到關。睇一睇呢度寫住香港國際機場，而家就等過關啦。好啦，過咗海關啦，呢度咧同我哋平時搭金巴係一樣嘅方向嘅，咁咧嗱呢度睇一睇穿梭金巴、商務車、直達巴士同埋封關巴士嘅，咁全部都係喺呢一個方向。
照樣搭翻電梯落去，同樣都係沿住呢個電梯咧搭翻落去搭金巴，同埋搭呢個封關巴士。好啦，到咗呢一層啦，我哋就係而家要搭呢一個即係封關巴士啦。落完呢邊落完電梯，轉右，一落完電梯轉右，好啦，我哋呢邊入去裏邊先。就入到嚟呢一個位啦，呢度係直接可以掛行李，咁啊睇一睇咧，同平時我哋好似即係 check in 一樣啦，佢有晒香港航班嘅，咁你見到咧有晒咧 number 有晒成，咁我今日咧就係稍為嗱呢度未 show 到，我今日真係差唔多係1點機，但我早少少過到嚟先，有晒呢一度要飛嘅航班，好問一問先，係你好啊，我 check in 係點啊？直接。有。對，這個呢個係咪俾咗你先㗎？要你俾我影一張相先得唔得？咁咧到呢度咧，你要交幾樣嘢俾佢。第一樣嘢一定要交張頭先有張 A4 紙嘅填 form，咁就記唔記得我哋話一入到去呢一個嘅安檢員要去右邊咧去申請一張 form，然之後要俾海關去打吸個印咧，你先至能夠可以攞呢張嘅回條咧嚟呢度 check in。第二隻佢會俾一個，如果你搭封關巴士，佢會俾一個呢個 label 嚟嘅。咁而家咧，我今日咧我就會咧需要行李咧係 check in 埋嘅，即係換句話咧，我喺呢一度做晒成個流程就係咧，我要寄行李啦，我要攞呢一個登機牌嘅。然後咧，呢度佢會要你嗰張吸咗海關印嘅嗰張回條啦，同埋咧你需要 show 你個二維碼，買咗車票嘅二維碼，因為咧佢特別唔同嘅，佢要你嘅航班啊嗰啲咁樣，咁我就 show 翻二維碼俾佢啦。好啦，咁然之後咧就喺呢度咧就掃碼啦，咁就等佢去出車票俾你，同埋去 check in 啦。我們在旁邊出示護照、車票，去辦直接託運就可以了。好，咁而家我就過隔離，咁我而家就過隔離呢一度咧，叫做香港國際機場預辦登機服務。OK， 好緊張，未試過，睇下就係點樣登機先。你好，我要給你護照嘛，準備寄啦。OK， 會直接去台灣嘅個行李。好啦，好安心地咧，個行李已經 check in 咗，咁咧我都咧喺現場呢度咧係可以攞埋呢一個登機牌嘅，我已經俾咗登機牌出到登機牌嘅。咁我手頭上咧有幾樣嘢嘅，有一張咧就係呢一度嘅車票啦，即係講緊我而家搭呢一個封關巴士係10點鐘嘅，咁就有張車票啦。咁另外會有個登機牌啦。咁另外咧就自己 passport 攞翻喺手啦，同埋有樣嘢係原來有得退稅200蚊嘅喎。咁陣間實拍俾大家睇點樣如何退稅翻。佢話呢個退稅可以去到香港嘅港幣200蚊嘅。陣間就實拍上車啦、到埗啦、機場嗰度退稅啦、如何上飛機啦，同埋我哋唔好走開，我哋實拍到去台灣落機，係咪安全行李可以到埗咧？咁我哋呢度等完之後咧，到時間咧，佢就會咧帶我哋過去搭呢一個嘅封關巴士，要跟住呢個小姐姐排隊嘅。咁樣所以大家唔使擔心，係有人帶住我哋。咁啊，寫住香港機場直達啊！呢位小姐姐咧就會幫手噶啦，同樣都係啦，攞翻咧呢個封關巴士呢一張車票啦，跟住佢一路行，就唔好自己走開喎。係啦，佢會帶住我哋嘅，係呢一個金巴嘅公司嘅職員嚟嘅。嗱，見到咧，其實咧嗰啲航班咧都 show 咗喺呢一個嘅 display 位，而家呢度去檢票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上呢個香港直達機場嘅 check 完檢完票咧，就呢度直上揾自己位置啦。哥哥話隨便坐得㗎啦，咁啊就隨便坐啦。其實同我哋平時搭金巴咧都係一樣嗰隻巴士型號嚟嘅。好啦，玩快咧到咗埗啦，咁咧我哋就呢度落車咧，就直接喺呢一個位咧，因為呢幾個都係咧嗰啲即係封關巴士嘅落車位嘅，咁直接咧就去呢一個叫海天中轉大樓。
入去，所有閘口入到嚟之後，落完個 escalator 咧就可以去翻咧退稅。我哋而家先做咗退稅先嘅。好，過晒安檢之後咧，就可以沿住呢條路咧就去退稅啦。咁喺前面呢一個位嘅退完稅，原來佢係可以俾現金㗎。我都初頭諗緊退稅。咁好多國籍唔同㗎嘛，冇理由個個都打電子付款。原來俾200蚊港幣退翻俾你。咁我而家就去揾嘢食啦。因為我哋而家喺呢個海天大樓啊，咁我哋就睇翻咧呢一個，即係你自己要上嗰啲 gate 啦。咁啊搭翻呢一種嘅無人車咧，就出翻去所有要登機嘅閘口，係啦。嗱，睇睇佢而家咧就係咧去翻呢一個嘅 T1 裏邊咧就係1號客運大樓去所有登機嘅閘口嘅。咁呢架車就係負責呢一程嘅啫。嗱，海天大樓嗰度一到步咧，就去到呢一個位。如果你係要200幾，即係200幾嘅閘口咧，就喺呢一度轉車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喺呢度可以1至36號咧，可以上翻呢啲閘口位咧去食嘢都得嘅。咁咧就呢一個中轉站，你可以咧大 number 嘅繼續去搭車。如果唔係咧細 number 同埋511咧，你照睇翻佢哋嘅 number 就可以啦。你如果自己係呢一紮 number 就喺呢度上咯，咁啊可以食翻啲嘢嘅。好啦，咁啊趁而家未上機之前咧，就去到呢一個嘅商務嘅 business lounge 嗰度咧，就可以去食個午餐先。呢個係國泰嘅商務 business lounge 嚟嘅。仲有呢邊有點心區，有咧粉麵區啦。咁啊睇到咧呢度啦，全部都係啦商務，有啲喺度等緊登機啦，有啲喺度直情成個食個午餐咁樣嘅。人咧就剛剛安全到達呢個台北桃園機場，咁睇下行李係咪都係同樣同步到先。而家咧就喺呢一個輸送帶啦，咁就係今次攞行李仔2號帶嘅，而家等緊個行李啦。呢個就係台灣2025年嘅桃園機場，係啦 ，arrival 抵達嘅地區，剛剛攞咗啦。就係喺珠海 check in 嘅行李，即係成功攞到啦。咁就大家記住留低，唔好走開。陣間將成個嘅坐呢個咧封關巴士成個流程就一一梳理好，講俾大家聽嘅。記住唔好走開啊！我哋打開小程序，打港珠澳，咁你就會見到咧有一個咧叫做港珠澳金巴服務嘅 APP 嘅。咁入到去呢個小程序呢，到咗最底行就見到有一個叫做珠海口岸去香港機場，又或者係見到香港機場返珠海口岸嘅。咁入到去呢，你就會可以揀你嘅航空公司啦，揀一揀呢你嘅航班啦。咁第二就係揀你個航班呢，就例如今次我係搭國泰嘅 CX400。咁下邊嗰行咧就去按入翻你嗰個起飛日子啦，同埋你嗰個航班起飛嘅時間。好，睇好晒你所有嘅航空公司啦，你起飛嘅日子同埋時間航班啱唔啱？如果完全正確嘅話咧，就可以支付繳費噶啦。咁佢每一程咧就係個車費人民幣220蚊嘅。咁跟住支付好之後咧，佢就可以出到一個叫做上車嘅二維碼喎。好啦，咁等我哋呢度講一講簡單嘅流程啦。咁如頭先咧，我哋咧前段 part 咧嗰個視頻裏邊嘅內容啦，咁咧就係其實你可以咧直接去到呢個珠海口岸，正如平時我哋咧要去搭金巴一樣，先過呢個安檢 X-ray 去掃一掃你隨身帶嘅行李。咁之後咧，記住過完 X-ray 安檢咧，就即刻向右手邊行過去呢一個嘅counter 服務中心咧，嗰度就會幫你去出一張叫做許可證㗎。
咁你如果要呢張許可證咧，你就需要提供以下3樣嘢嘅身份證啦、回鄉證。咁假如你唔係我哋港澳人士，咁就你要出行李嗰個護照嘅。加埋你航班咧嗰個時間咧，即係嗰張電子機票啦，咁你就可以去手機度一早去截咗個圖先咯。咁現場你就出示你嘅證件同埋呢個航班嘅電子機票。咁然之後咧，當佢 check 好晒你嘅即係同你填一填你嘅個人嘅資訊冇問題嘅話咧，你就可以拎住呢一張蓋咗印嘅許可證啦，咁就直接行去人工海關，記住係人工喎，係啦，人工嗰邊嘅海關。咁然之後人工海關 check 過晒即係你嘅資料冇問題，同你證件對得上，同埋你嘅航班嘅資料對得上咧，跟住佢就會放行啦。咁放行咗之後咧，就好似我哋正常搭金巴咁咧，就搭呢一個嘅電梯 escalator 咧，就落到最底層嘅。落到最底層嗰一個樓層咧，就平時我哋咧就去搭金巴啦。咁你記住，如果你係搭風關巴士，就轉右入翻去咧，就有一個位置係直情係航班嘅 check in 嘅。咁亦都係咧，到時佢會有個小姐姐咧，就帶住你去搭風關巴士啦。咁咧，下集再同大家多啲分享灣區食住玩，大家去打開你嘅認知啦。咁下集見，拜拜。